最重要係面值竟然等同金牛，即係500蚊紙啊！而且好適合接定帶入廟，真係夠晒方便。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睇上皇頻道啊！今日同大家分享嘅接元寶方法呢，接法就比上一集複雜啲啲啦，但係呢，收納度就再高啲，同埋更加慳位。最重要係面值竟然等同金牛，即係500蚊紙啊！而且好適合接定帶入廟，真係夠晒方便。睇片之前呢，記得要 like 呢條片，同埋撳埋鐘仔訂閱我哋 channel 啊！呢一種接法呢，其實係一個堂官教我接嘅，而我當時呢係接緊比較大路，大家都識嘅嗰種元寶接法嘅。堂官見到啦，就同我講：如果要接，就梗係要接今集嘅主角喎，因為只係複雜少少啦，但係就等同金牛嘅面值喎。同樣問題都問多次啦，接元寶究竟係俾錢買啊，定係自己接好呢？而個堂官呢，同樣都係話親手接嘅元寶呢，每隻都有指模認證啊。咁我就梗係會話 Why not both？ 咁唔好講咁多啦，即刻睇下金牛元寶係點接啦。首先呢，指較長嘅一邊呢，就正對住自己，然後呢，就對接。如是者呢，開口呢係向上嘅，然後呢，就喺左下角向上接一個三角形出嚟，然後呢，就再到右上角向下接一個三角形出嚟，接完呢，就會出現一個梯形嘅形狀嘅。然後呢，就反轉背面啦，就會睇到背面都係好平滑嘅一面咁啦。之後呢，就對接，留意喎，係要上而下咁樣去對接嘅。咁接完呢，就會見到一前一後有兩個好似小山丘咁嘅三角形出咗嚟噶啦。就要先將後面嗰幅即係喺右手邊嘅三角形呢，就向前接。咁接好呢，就打開前面一幅三角形，再攝入去，咁啊還原翻，咁就完成咗一邊噶啦。咁另一邊呢，都係一樣嘅做法，不過想俾大家睇清楚個步驟啦，咁我就反轉佢，重複多次上一個步驟嘅做法，咁都係同樣地向前接翻個三角形啦，然後攝入去呢，咁就大功告成噶啦。咁平時入到廟呢，基本上喺個底度打翻開呢，就已經係一隻靚靚嘅元寶嚟噶啦，真係一秒神還原啊！覺得呢個接法夠方便嘅話呢，就幫手 like 呢條片啦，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，俾 like 嘅人呢，一定會心想事成啊！而且呢個 size 呢，係仲要再細啲，再慳位啲添啊！你睇下啲金銀同壽金啊，接得硬多啊，都唔會壓地方啊！真係可以接定啲團定貨，大時大節入廟呢都有兩手準備啊嘛。嗱，嚟到呢個時間啦，我哋就重溫多次個接法啦。
下一條片呢，我就會分享一種保財富嘅招財金元寶啊。咁有間超神準嘅隱世廟宇呢，都係有提供呢一款元寶嘅。同埋呢，我就會再講下咩時間係唔好接元寶嘅。咁大家呢，就一定要留意同埋訂閱我哋 channel 啦。咁我哋嚟緊呢會分享更加多嘅玄學資訊啦。大家如果有啲咩好嘢呢，都要留言區度同我哋分享喎。另外，希望入廟拜神嘅大家呢，都可以心想事成、財運亨通啦。咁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啦，拜拜。